哎呀，好麻煩，邊個成日叮當叮當叮當啊？咦，點解會有個咁嘅？哇，睇下先，因為有的觀眾知道你大食，所以俾了兩碗杯麵。我點知我最中意係杯麵啊？咁我唔好食住啦，真係。哇，呢個糖我最中意食噶，我食先。咁快就冇嘅，當呢個垃圾桶啦。哇，呢個好似好玩噶喎！食到啊！哈哈哈，真係好好味啊！我要話俾我同學仔聽啊！睇嗰度全部都空晒啦，佢呢個冇晒啦。因為啊，咁我 subscribe 訂閱佢先。